留住佢傍下身。以後仲有啲咩需要嘅，唔好再有嘢麻煩你。今次係最後一次。係我累咗阿威，係我對你哋唔住。對唔住。大家都為人父母，好好睇住個仔。得啦。卓哥，卓哥，程長榮，你帶咗我對仔女去邊啊？俾翻我對仔女啊！佢哋而家好安全，仲住緊5星級酒店添。如果你發癲嘅話，我就唔敢包啦。咁你想點啊？係咪真係殺咗我報仇啊？唔好以為我冇諗過，你居然想殺我。可惜天無殺你唔死啊！因為我拜得神多。
你遲早聽天收啊！老魏就俾牽收啦！我而家大發慈悲，俾你喺度好好咁反省，反省到我滿意咯，咪俾條生路你行啦，明唔明啊？啊，唔記得話俾你聽，呢度係荒島嚟嘅，就算你出得呢個門口，落到海都係餵鯊魚。你聽聽話嘅，你對仔女咪肥肥白白咯。信男戚長榮，承蒙關二哥保佑，死過翻生。今日金豬頂禮酬神，感謝神恩，祈求關二哥繼續保佑，舊城邦長虹長榮，人強馬壯，獨霸一方。哇！咁熱鬧啊！長榮，呢位咧係黃蕭議員，佢特登過嚟參觀下舊城區嘅。歡迎歡迎。舊城區嘅治安真係咁差咩？差唔差都係我哋舊城區嘅事啫。解決問題有好多方法嘅，最好係以和為貴，和氣生財。霎戇啦，最緊要係夠惡，唔惡點做揸 fit 人啊？戚哥，聽講呢個傷差唔多攞你命喎。不過正所謂大難不死，必有後福啊！咩意思啊？你係舊城幫個大佬。如果由你帶頭發展舊城區，到時我咪做你口福咯。冇錯，舊城幫我係老大，但係舊城區最大嘅地主係陳叔公。你試下掘佢一嚿磚頭啊，佢都同你搏命啊！靠啲老人家死啦，佢哋點會破舊立新㗎？舊城區個餅得咁大，可以養到幾多人啊？你唔將佢推倒再重新嚟過，嗰塊餅唔會大嘅。黑社會都係講利益分配啫嘛。而家呢個年代都冇理由打打殺殺啦。同埋戚哥，你有頭有面㗎嘛？你好想做翻啲嘢擺得上台㗎。戚哥，如果要改變舊城區嘅土地用途，將佢發展成商住娛樂一體化。咁啊，戚哥，到時你啊地產大亨啦，好過留啲地喺度養牛餵蚊啦，係嘛？唔係唔得，係冇可能。我係舊城區嘅人，要我出賣舊城區，我就係仆街。講得好，我最中意同阿戚哥你啲咁講義氣嘅人做朋友。佢每日唔係翻屋企就翻總部，冇活動冇應酬。不過最近又多啲嘢做，就係一日去2次醫院探病。探咩人啊？一個專登由屯城過嚟做手術嘅男人，叫劉貓。劉貓手術成唔成功啊？死唔死得去啊？死唔去，但係保藍過。繼續跟，我要知石志陽究竟索咗幾多料。OK。手術效果比預期好，休息幾日就可以落床㗎啦。多謝晒醫生。恭喜你啊，貓哥，氣色真係好咗好多啊！要多謝你石頭勸我做手術，如果唔係，我而家死咗喺屋企啦。唉，計我話一定係你真心補過，肯幫木棚區攞翻個公道，連個天都幫你啦。貓哥，而家你係唯一知道真相嘅人。邊個俾暗口費你？邊個係真兇？所以你係一個好重要嘅證人。你肯唔肯出庭作證？但係我怕我唔認得佢哋喎。唔緊要嘅，到陣時記得幾多講幾多，等我官判咯。只要翻到案，警方就可以出師有名去拉2個真兇，高大嗰個男人
仲有個經中間人俾暗口費嘅鬼佬。好啦，辛苦晒。喂，喂，阿軒啊，買緊生果啊？喂，唔使啦，我屋企水喉爆咗啊，叫我師傅嚟整噶啦。佢哋話要成埲牆拆咗先整到喎，係啊，所以你呢排唔好過嚟住啦。咁你嚟我嗰度咯。唔得啦，我今晚有嘢做啊，過唔到嚟啊。流貓嘅事啊？呢單嘢就冇得急嘅，等佢病情好啲先啦。喂，我唔同你講住啦，做嘢先，拜拜。我做咩搭Sir？今日咁多嘢諗嘅？有人想翻虎岩木棚區筆舊帳，翻舊帳啊！虎岩木棚區係土地發展嘅第一局，我哋將塊爛地變做而家嘅博彩旅遊旺區。第二局即將上馬，只要舊城區收地成功，我即刻動工。我好有信心，會打造第二次嘅經濟奇蹟。大Sir，第一次你都有份㗎，論功行賞。第二次如果你想分一杯羹嘅話，睇下你有幾大貢獻啊！飛沙走石，清除障礙，包喺我身上。飲杯。飲杯。當年我同呂標都係虎岩眾方案嘅專案小組成員，大家馬就埋。但係呂標同佢係好朋友，聽講呂標好早就退咗休，之後就搞咗間桑拿店。明白晒，唔該你啊，鵬哥。你所打嘅電話而家未能接通，點辦啊？而家佢去咗邊啊？呢個朋友佢唔見咗啊！我哋揾晒成個醫院都揾唔到佢啊！咩事啊？劉媽失咗蹤，我諗我要行開一段時間，我哋唔好聯絡住，你千祈唔可以牽涉埋呢件事。佢哋要對付你，總之你小心大家馬啦。如果劉貓真係俾佢滅咗口嘅話，咁即係話乜嘢都有可能發生。咁你呢？我都仲識得個證人嘅。如果揾到佢嘅話，我都仲有信心可以拉到大家馬落嚟。你小心啊！放心啦，搞掂晒嚟揾你。嚟，翻去啦。放心啦，我石之陽喎，有邊個可以喐到我？翻去啦。打俾我。OK。Madam，
醫院閉路電視嗰啲錄影帶咧翻咗嚟㗎。咩諗？我哋睇緊啲帶㗎啦，但係真係好多。成個醫院加埋有50幾部 cam。係啊，所以我哋真係未必夠人手㗎。睇住先。Yes, madam。呂標。小姐有冇事啊？小姐有冇事啊？我送你醫院啦。你揾人去醫院攞咗啲監控翻嚟睇咩？係。你唔係話秦宇有不在場嘅證供嘅咩？係。咁你仲查乜嘢啊？我哋可唔可以唔好討論呢個問題住啊？點解呢個時候唔可以討論？有警員喺長榮街遇插重傷。邊個？石 Sir。死者係俾利喜家穿咗皮咗，導致主動脈破裂，造成大量出血，響1分鐘以內就可以致人於死地。
烏 Sir， 案發現場喺邊啊？呢邊啊。有冇人見到兇手？我哋已經拘捕咗一個中年男子，邊個環頭負責？係總區重案組。做乜要封佢間屋啊？佢係受害人，佢唔係犯啊！我哋都係接柯打做嘢，喺完成調查之前，嚴禁任何人進入現場。我要入去睇下。蘇連邊度？我要入去睇下。我要入去啊！我唔啊！導演，我要入去啊！冷靜啲啊！冷靜啲啊！喂，食飽個肚啊，先有力去打仗㗎。啊？石之陽到底教邊科啊？你係咪知道啲乜嘢啊？你一早知道佢會出事。我朋友打嚟啦。喂，聰，點啊？哦。好啊，唔該晒你啊，聰啊，我再揾你啊。嗱，唐淵，你要冷靜啲聽我講啊。我朋友睇過份口供，佢話嗰個疑兇咧係個毒販，拉佢嗰陣喺佢身上面搜到嘅兇器咧，經過法醫初步嘅鑑定，係同石之陽身上面所造成嘅致命傷口吻合嘅。另外，根據呢一個疑犯嘅口供，佢話因為同石之陽分贓不勻發生衝突，所以先有錯手殺人呢一個意外。咩話？我冇聽錯嘛？呢個世界有咁荒謬嘅事？我都唔信啊！但係我知道依家咧要你屈住喺心裏邊咧係好辛苦，好辛苦啊！不過我想話俾你聽，唐淵，呢件事你一定要冷靜先可以解決得到嘅。OK， 睇住架車啊！家姐，家姐，家姐，呢單嘢新鮮熱辣，我睇過份起訴書啦，足夠料做嘢。最啱你審噶啦。唔知院長有冇咩特別指引？哇！我點敢啊？講多句嘢，我都驚可能會妨礙司法公正。呢樣嘢你有經驗豐富噶啦。而家呢單嘢咧全城矚目，最啱嘅修補形象，好好把握機會啦。啊，係啊！呢個疑犯咧，自己亦都承認咗係殺死韓江嘅兇手。有問題啊？冇。巡官，黃議員嚟咗，話想揾你。巡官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冇事先同你預約，希望冇阻住你做嘢。有嚟先傾。韓烈嗰邊啊，雖然幫你撳住咗，但係你有咩啖似乎咬住你唔放。堅持係佢嘅優點，要落案就要講證據。但係我認為，若果用一單 case 可以解決晒所有問題，可以慳翻好多不必要嘅麻煩。
如果將誤殺同販毒兩罪同期執行，石志陽嗰單案件最高判刑唔超過15年，但韓江嗰單係謀殺案，最高刑期25年嘅。係咪因為秦官個仔而家坐緊監，所以你對啲囚犯特別有同情心啊？其實25年同25個月都係一樣嘅啫，呢個係佢哋嘅選擇。同樣，呢個亦都係你嘅選擇。唔阻住你做嘢。唐軒，石志陽嘅女朋友點睇？佢係護劍嘅徒弟，同嗰隻牛皮燈籠一樣，點極都唔明。你覺得佢知道幾多？以佢性格，如果俾佢知道，一定會爆大鑊，唔會咁正局嘅。喺單案審結之前，都係買個保險好啲啊！石志陽單 case 之後，你一直放假，都係時候放完假翻去做嘢咯噃。被殺嘅嗰位高級警務人員傳聞同毒販分贓唔勻，請問有咩回應？案件已經進入咗司法程序，現階段唔適宜作出任何評論。但警隊係一個執法部門，長久以嚟遵循廉潔自守，秉持公義嘅核心價值，絕對唔容許知法犯法。隻鬼喺度扮人講人話，你都聽得入耳。咁你話俾我知，乜嘢係事實？大家咪殺人滅口，然後於我石志陽，呢個就係事實。大家咪係 CSP 嚟㗎，你呢個指控非常之嚴重啊！人都死咗啦，仲要咁樣冤枉佢？阿頭，咩啊？內部調查科古 Sir 話要嚟揾你。Sorry， 請問呢一次又係咩理由啊？我哋喺石志陽嘅屋企裏邊揾到個手袋，係屬於唐督察，而裏邊我哋揾到啲毒品，而我哋已經證實咗嗰啲毒品。你哋仲想揾到幾多個人啊？係同殺死石志陽嘅兇手身上邊揾到出嚟嘅同一個批次，所以我哋想揾唐督察翻去協助調查。呢個係拘捕令，係總部直接落嘅指令，我哋都係奉命行事嘅啫。我哋會全力配合，但唔好令到大家難做。使唔使探我翻去啊，古 Sir？點解要隱瞞同石志陽之間嘅關係？同邊個一齊係我嘅私隱，邊條法例規定我一定要公開？我哋喺石志陽屋企揾到你嘅手袋，手袋裏邊揾到毒品同埋錢，咁又點解釋？我講過好多次，個袋係我嘅，裡面啲嘢全部都唔係我嘅。俾個校工我聽。韓灰龍坐監，韓烈又睇唔掂當攤，石志陽就利用佢情報科嘅料，吞咗好多韓家嘅貨。收尾佢知道韓江醒咗，就逼我去殺韓江。佢要韓家永遠翻唔到身。呢件事有關韓江咩事啊？你哋會唔會荒謬咗啲啊？咁我要問翻你啦。總之你唔配合嘅話，我會一直咁問到我攞到答案為止。控方係咪要補充證據啊？可以攞上嚟。法官大人，呢一份係我哋控方最新嘅證據。同上次有咩唔同啊？警方再次深入調查，發現被告同舊城區有關。控方採信咗幾份新嘅口供，響第5頁。
石志陽單案已經開庭審緊，而家我哋俾機會你坦白，你唔珍惜，你一定會後悔㗎。證據已經睇過啦，被告有冇補充啊？法官大人，我當時係希望親自陳述案情背景，相信對量刑有重要嘅參考價值，懇請批准。批准啦。法官大人，我真係唔係有心殺佢㗎，佢逼住我殺人，又逼我交數，又逼我交貨咁樣，佢警察嚟㗎，仲要好高級，我真係俾佢逼到走投無路嚟。黑警，哇！仲有黑警㗎，交數啊！仲有嗰陣時我一話斬攬，佢即刻就反晒面咁樣，話用謀殺罪、販毒罪去拉我，咁咪即係告佢700咩？我驚啊嘛，我反抗都被逼㗎咋。你咪扮嘢啦！以你同石志陽嘅關係，根本一早就已經同流合污㗎啦，係咪？嗰陣時佢有支槍，我攞把刀諗住攞嚟自衛，我完全諗唔到，我哋拱下咁就吉咗入佢度。法官大人，我真係唔係有心殺佢㗎。控方仲有冇嘢要補充？冇啦，法官大人。飲啖水先啦。石志陽收咗錢已經證據確鑿，而且人都死咗啦，你唔值得為咗佢一個人孭晒㗎。本案證據條理清晰，控方提出誤殺石志陽同埋謀殺韓江2項罪名，被告都坦白承認。考慮對被告犯案嘅時候受到警務人員威脅，根據刑典法第128條相關規定，被告被判12年有期徒刑。另外，同本案相關嘅警務人員石志陽利用職權進行犯罪勾當，表證成立，但其已經死亡。根據相關嘅規定，不予以追究法律責任。退庭。胡 Sir， 俾15分鐘你啊！唔該晒。你點啊？嗱，石志陽單案判咗啦，兇手得判監12年。石志陽因利用職權進行呢個犯罪嘅勾當，你信唔信佢係黑警啊？仲要咩啊？而家最重要就係點樣救翻你出去啊！出到去我仲係咪警察？你做乜嘢啊？我識個唐淵啊，佢唔係好似而家你咁樣噶，佢永遠都唔會放棄噶。石志陽到底勒向咗邊一個人嘅利益啊？大家嘛，佢知道大家嘛喺一單縱火案入面妨礙司法公正，有冇證據啊？之前有一個證人，但係失咗蹤，應該都凶多吉少。如果用到咁大嘅人力物力去毀屍滅跡，咁即係話呢單嘢咧，大家擘到好罩忌啦。既然係咁嘅話，
我哋就揸住呢一樣嘢，同達卡馬賭一鋪。賭咩啊？都放你出嚟啊！你係咪好中意留喺度，即係俾佢折磨你啊？Happy Happy！ 嚟飲杯，飲晒喎！哇，有冇土醬啊？好上。哇，好熱鬧喎！阿 Sir， 咩事咁值得高興啊？稀客喎，老闆。點啊？嚟呢度使唔使同老婆備案啊？唔係咧，翻到屋企就要跪玻璃噶咯。Sir， 我想單獨同你斟啲嘢啊！有咩唔可以同你一齊斟啫？啊 ，I jump, you jump。斟你嗰啲衰嘢喎！如果你唔介意嘅，我冇咩所謂啊！你講乜嘢啊 ？You jump, I jump。小心你中毒針。走，快啲女，過隔離房玩。咪再做馬騮戲，有屁就放。嗱，唐軒咧就同我講，佢話石志陽生前咧有一份秘密文件咧交咗俾佢一位嘅律師朋友。我今日咧就揾到呢一位律師，我就同佢講，我話石志陽咧已經被定性為黑警。佢所有嘅嘢咧，好可能涉及就係嚴重犯罪，私自管有咧，更加被視為係同謀。佢一聽見之後咧，就好驚啦，自動自覺將嗰份秘密文件咧交咗出嚟。喺邊度啊？俾你睇啊！唔使急嘅。你想同我傾條件係嘛？記唔記得我哋以前大家拍檔嗰陣，你成日都講啊，幾多籌碼唔緊要，最緊要識得壓喺邊度。當年你肯聽我講，你今日起碼都有個做嘅 SP 啦。以前嘅嘢啊，真係講嚟都無謂啦，係咪？所以我依家向前行。今日我決定將呢個籌碼就壓喺你身上邊。你玩邊科啊？我以前咧真係有好多嘢諗極都諗唔明嘅，但係依家我先覺得咧根本就唔重要嘅，最重要嘅咧就係實際嘅利益。咁你諗住呢個籌碼贏幾多個開啊？老老實實，我真係唔知裏邊咧係咪有好大殺傷力嘅證據啊？定係你睇完之後咧，禮手掉咗落垃圾桶嘅廢紙？幫我喺度諗，既然石之陽嗰單案已經判咗，唐軒唯一知道嘅嘢都話埋俾我聽，咁如果呢份嘢係有用嘅話，你俾翻唐軒我，都唔係好過分啫。我哋東區破案率之所以咁高，就係因為我下邊嗰啲人做得嘢，尤其是唐軒，係佢先可以鎮得住嗰啲咁嘅垃圾啊、爛攤。再講啊，石志陽情願將呢一份文件寄俾律師，都唔交俾唐軒，咁即係話佢根本就唔想俾唐軒知道太多嘢。我收你。
有啲嘢可有可無，夾住都冇用啊！我揸咗你架車過嚟。胡 Sir， 唔該晒。我批咗幾日假俾你，好啲休息下嚇。唔使，我聽日就會返工。而家我要去石泉屋企睇下。圈啊，放手啦！你今次甩到身係我執到嘅咋。如果再有下次，我真係未必會咁好彩噶。係石之陽自己唔信邪，所以一鋪清袋啊！胡 Sir， 今次係關乎一個警察嘅清白。如果你係呢一個警察，你希望我點做啊？所以我求下你，唔好再勸我。Hello, Douglas, my old friend. I come to talk with you again. Because the vision softly creeping left its seeds while I was sleeping. And the visions that was planted in my brain still remain within the sound of
食啲嘢先啦。唔該，阿妹。我信石哥喎，我知佢一定唔會係黑警。請問巡官，殺警案入面被告謀殺罪唔成立，嗰判誤殺係咪代表法庭相信死者石之陽真係參與咗違法活動？喺本案裏面，法庭只係負責判斷被告有冇觸犯謀殺罪，而唔係判斷死者有冇涉及違法活動。任何關於死者身份嘅定性，都必須要經過相關嘅部門調查同埋確認。傳媒唔應該太多嘅揣測，或者發放一啲未經證實嘅資訊。請問巡官，豪港係咪可以恢復翻以前嘅法治水平呢？呢個問題根本唔存在，因為豪港嘅法治水平從來都冇下降過。巡官，唐寶晚嚟咗。唐寶晚，恭喜你喎，將殺韓江嘅兇手判咗刑。恭喜我啲咩咧？石志陽話俾我知，你係當年虎岩木棚區縱火案嘅一審檢控官。都20年前嘅事啦。佢仲話，你隨口最可以講得出，呢一單案係發生喺1978年。巡官過目不忘嘅記憶力，法律界邊個唔知？當年我係有閱讀過呢單案。咁你覺唔覺得有啲咩唔對路嘅地方？1978年嘅案，我唔係記得好清楚，係以前啫。冇錯，當年呢單案嘅一審我係睇過，但係事隔咗咁耐，內容我已經唔記得咗。你意思係話，你咩都冇同佢講過？我係冇嘢需要同佢講。呢一單案嘅真相，好有可能就係石之陽被殺、被屈嘅真正原因。至於你點樣令到殺石之陽個兇手同時承認殺咗韓江，當中嘅理由，可能只有你自己先知道。因為喺庭上證據充足。石之陽呢條人命，背後仲有木棚區104條人命。無論你點樣失憶都好，我希望你唔好忘記當初你做法官嘅初心同埋良知啊！為何是因？就如烈火燒光每個可能，果無餘力去追問。心裂痕在心，伴隨熱火追身去困，不知火燒翻過餘音，埋沒對錯更不忍。心眼被煙燻，纏在鬥爭光與暗，察覺相近，遮蓋是非心，被良善責問，是誰斷懲罰與正義，而遺憾得諷刺，自問自答參不透暗示，望着平定人意，但磨蝕理智，退到腳邊深淵正注視，為何在沉默不可以，回頭路剎不住，落入命理空空更詫異，漫長路建立好日子暗自，淡忘來心在淌血，望着平定人意，但磨蝕理智，退到腳邊深淵正注視，為何在沉默不可以，回
頭路剎不住，落入命里空空更詫異。漫長路建立好日子啱知，但望內心在淌血。